大家好，我哋係泰國420頻道，今日有一個重大嘅消息同大家宣布，我哋已經決定咗開呢個會員制。點解呢？因為我哋帶嚟嘅資金呢就嚟用盡啦，已經冇飛行嘅花花原料。其實我哋都有諗過打工㗎，但係咁樣違背咗我哋當初嘅初衷。我哋係要躺平飛行，所以呢，希望大家成為會員，等我哋可以繼續飛行，唔使降落返地球度去打工。我哋會員嘅制度咧係有3個等級嘅，大家可以按照自己嘅預算而去參加唔同嘅等級嘅。咁第一個等級咧係經濟艙，咁加入經濟艙嘅會員咧係可以支持到我哋買到一啲平價嘅花花，可以維持住令到我哋繼續飛行住先嘅。咁但係咧第2個等級咧就係商務艙啦，商務艙嘅會員咧可以支持到我哋買到例如高質啲嘅花花，例如好似島主出品嘅花花咁樣嘅，令到我哋飛行嘅體驗更加之高。咁咧仲有一個係頭等艙，由於我哋嘅觀眾咧成日都話我哋嘅飛行用嘅泵咧就成日都用埋同一款，個畫面就比較悶。咁如果會員咧可以加入咗頭等艙咧，能夠支持到我哋可以買更加多嘅泵，咁啊令到我哋個畫面比較豐富啲，咁就冇咁悶，咁就令到我哋飛行嘅體驗咧更加之高，去飛到宇宙嗰度同大家繼續一齊喺度探索。你哋嘅支持咧係決定咗我哋飛行嘅高度同埋時間，係時候我哋大家一齊升空，繼續去探索呢個420嘅宇宙，等我哋唔使返落地球度去打工。多謝大家，多謝大家，沙啲卡。咁我諗就算真係要食嘅話，將來都自己賺到錢先買，唔會用爸爸嘅錢。我相信。